最好賣嘅係燒鵝同叉燒啦。燒鵝傳承其實係講緊呢門手藝傳咗俾我。叉燒我哋係用優質嘅梅肉，採購於呢隻雲南烏金豬，佢個梅肉特別鬆軟嘅，利用一種果酸，即係譬如檸檬汁啦。我就唔會落任何嘅添加劑、色素，因為利用個糖分燒出嚟到，佢就自然係咁嘅色㗎啦。我哋傳統嘅手法呢，有幾粒嗰啲火雞，有少少窿邊。如果係全部都窿嘅話，你會覺得係咪食緊嚿火炭？咁啊，飲完麻辣燙之後呢，再攞個大火去扯佢唔係窿，係焦糖嚟嘅，攞翻香味啦、肉汁啦、juicy 啦。我想食肥叉、瘦叉，我哋就同師傅講：我35蚊個飯盒，你嚟食肥叉飯，我一樣係俾肥叉你嘅。瘦叉燒呢，其實佢都係好腍嘅喎。咁我哋呢隻燒鵝呢，就叫做黑中鵝，全部攞晒鵝公5斤半至6斤，肉質會比較結實啲啦，又唔會老啦、肥啦。脂肪低於15%，傳統嘅醬香味，濃郁少少啦。我哋就唔會大量供應嘅，兩三排叉燒咁樣燒出嚟，大家經過都可以試下。